大家好，我係尖尖。今日咧就嚟怡保，今年就好年，所以要拜多啲神，希望神保佑、保佑。OK，就嚟到呢個三寶洞咧，原來我發覺原來入邊仲有好多廟嘅，所以我一個個介紹。呢個咧就當係第一間啦嚇。呢個係醫聖公，醫聖公係咩神咧 ？OK， 我哋仔細睇下。好。等我帶睇下嘅神，呢個神廟係醫聖公係咩神咧？首先呢個咧係少佛，大家都知啦呢度。所以呢度就係醫聖公，保佑。Please follow my Facebook page, Jim Jim.